大家好，我個名叫做哆啦 A 夢，我係一隻來自未來22世紀嘅貓機械人。先細三，我就坐時光機照顧一個人，野比大雄，但佢好亂啊！哆啦 A 夢，呢個就係我要講噶啦，用一項驚人嘅法寶嚟拯救世界，來自我嘅四維秘密小公法寶袋。打賭事情從來唔會照計劃進行噶，做好準備啊，因為我哋又嚟咗啊！從未來之國而嚟，今日真係好平靜啊，一定會遇到啲好開心嘅事啫。好，唔會啊，你唔會遇到啲咩好事噶。野比大雄喺30分鐘後跌落東山地獄，而喺40分鐘後又會俾火控。係邊個喺度講埋啲古怪嘢啊？出嚟啊！完全冇人嘅。我覺得有啲恐怖。我講嘅嘢令你唔開心啊！藍色嘅狸貓，咪亂講啊！我係一隻機械貓嚟噶。狸貓都會識講嘢。都話咗我唔係狸貓嚟咯。你到底係邊個啊？由邊度走出嚟噶？你做乜嘢？點解會喺呢個地方出現噶？唔好一輪嘴問咁多問題啦，先唔好理頭先嗰啲問題。你記住我嚟嘅目的咧，係要拯救你脫離悲慘嘅命運噶。悲慘嘅命運，半個鐘後跌落東山地獄，40分鐘後我就會俾火控。呢啲都唔算係咩悲慘命運，其實你咧百年歸老之前都唔會有咩好運行啊！你唔好喺度亂噏啊！你呢隻嘢又點會知道人哋嘅命運喎？總之我就知道啦。想知點解我可以咁清楚？呢件係你想食啊？得唔得啊？我唔客氣啦，好味啊，味道一流啊！多謝你招呼我喎。哎呀！有咩可能喎？一定係發夢啊！個夢好古怪啊，仲係超級無厘頭啊！喂，哆啦 A 夢，哎呀，哆啦 A 夢咧，佢同你講咗啦，由今日開始佢就負責照顧你。本來我都想同你一齊嘅，但係我實在太忙啦。雖然佢唔係咩特別出色嘅機械貓，但係能力其實都唔算差噶。爺爺啊，你逢親搞乜嘢都一定會失敗收場嘅，讀書唔掂，運動唔掂，就連猜情尋都唔夠人哋嚟。細細個嗰陣咩都唔掂，大個之後有排捱。不過而家有哆啦 A 夢喺度，咁你就可以放心啦，爺爺。爺爺，咪住先啊！你開口埋口都爺爺，到底叫邊個？咪叫你咯。哆啦 A 夢冇話俾你知咩？唔好意思啊，真係呀，原來你仲未交代噶。其實我哋係嚟自未來嘅世界噶，坐時光機嚟嘅。未來時光機？咁啱部時光機揀中咗你張書台嘅櫃桶做出口啊嘛。你啲未來人揾我做咩啊？佢個名叫小紅，佢係大雄你個孫嘅孫嚟噶。所以你呢，其實就係我爺爺嘅爺爺。我仲係個讀緊書嘅細路，有咩可能咁快會有子孫啊？果然好遲鈍啊！係啊，係咁嘅，你遲早有一日都會變成大人噶嘛。跟住你就會成家立室。可能啩？直情係啊，喺19年之後啊。真係？我娶咗邊個啊？會唔會係娶咗靜香啊？佢嘅名係咪叫靜香啊？好似唔係啊，應該係，我記得好似叫伴妹。冇錯，叫伴妹啊。伴妹。有咩可能會係佢喎？唔好搞我啊！要我同胖虎個妹結婚，唔制啊！我一定唔制啊！就算你冤住我話唔制都冇用噶。呃人嘅呃人噶。有
據唔信俾啲相你睇下，證據。你哋嘅結婚相啊，跟住就係你哋嘅生活照。之後一直都係咁慘啊！哦，真係喎！慘絕人寰，慘不忍睹啊！啊，你冷靜啲啦！聽我哋講埋先啦，收聲啊！我唔好信你哋講嘅嘢，就絕對冇可能嘅。咩事啊？做咩啊？假手啊！大雄，你冷靜啲啦！大雄啊！爸爸，媽媽，係啊，原來你發咗個惡夢啊！唉，有乜可能喺個櫃桶度走隻咩狸貓同未來人出嚟喎？放心啦，大雄，你將來一定會好幸福。呢種叫做假夢，夢見行衰運就表示會行好運啊！冇錯啦，所以你唔使擔心噶。不過你真係好有想像力啊！將來做漫畫家，呢啲創意實大受歡迎。冇錯。但係頭先見到嘅真係發夢。 30分鐘後跌落刀山地獄。 30分鐘後，剩翻1分鐘啫喎。但係我好地地點會落去啊？既然我冇做過虧心事嘅，冇理由會有啲咁嘅事。果然係作得就作啊！啊，應該係發夢嘅。大雄，啊，係靜香你啊！胖虎同埋胖妹，個波跌咗喺鹽棚度啊！唔該啊。最衰係哥哥得鋪牛力打到咁高喎。一人最衰都係呢間屋嘅簷篷，整得咁矮。小心啲啊！接住啦！好痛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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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吉到劈劈開花，冇事啊嘛？就好似跌落刀山地獄咁樣。咁中咗，30分鐘後跌落刀山地獄，有咩唔妥啊？冇嘢，冇咩事啊，我冇事啊，我冇事啊。係咩？咁同我哋一齊打波啊？同你哋打羽毛球，算啦算啦，明知佢一定會輸，我哋厚道啲，無謂要佢出醜啊！講咩話？打咪打鬥過啦，胖虎！哦，同我鬥啊，就憑你，每輸一球就俾對方畫花面貓。啊，哥哥你有冇搞錯啊？夾硬走嚟黐波打，仲要搞咁多嘢。行開啊！想縮沙嘅而家仲嚟得切㗎。好啦，即管放馬過嚟啊！已經畫到冇地方畫啦，塊面黑過墨豆。使唔使畫到人哋成個黑炭頭咁喎？如果我將來真係要同呢個胖妹結婚，咁對住胖虎嗰陣，咪要叫佢哥哥，要叫佢做哥哥，叫胖虎做哥哥，哥哥。總之，無論如何，我點都唔會同胖妹呢啲咁嘅人結婚。咩叫呢啲咁嘅人啊？咩意思啊？大雄，太可惡啦！居然咁沙膽，咁樣侮辱我個妹係嘛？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！唔使解釋啦！去邊啊？大雄，跟住你啊！估唔到要捱咁多苦。 40分鐘後就會俾火控。就算幾唔好運，都冇理由俾火控嘅。係咩聲啊？哎呀，你做咩大雄？嗱，套衫啊，記住控翻暖個身啊！咁都算係俾火控你啊，講中埋啊！呢本相簿唔通真係記錄咗我嘅未來？係我嘅未來，
百年歸老之前都唔會有咩好運行啊！簡直係荒謬啊！我有咩可能成世冇運行啊？考試失敗，公司火燭，債主臨門，嚇到冇人有啊！由於你借咗嗰筆錢實在太多啦，100年都仲未還清，所以我呢一代都好辛苦。新年利是錢都只係得50 yen 啫。原來係咁樣嘅，唔好意思啊，我自己衰就好啦，仲連累埋啲子孫，咁搞法，我好憎自己，我唔想再做人啊！你嘅心情唔使咁低落嘅。命運呢一樣嘢，我哋可以改變噶嘛。我哋嚟呢一度就想幫你。我哋可以改變命運？可以咩？乜真係得嘅咩？係啊，命運喎，可以幫我改變我悲慘嘅命運。我可以同正一結婚，考試滿分，做大富翁，盆滿缽滿，過個有意義嘅人生啊！唔係咁噶，唔係咁啊！如果想改變未來，就要靠你自己啦。我留喺你身邊，只係略略咁幫下你咋。當你唔記得做功課嗰陣，我會再三提醒你。見你撞板受到嚴重打擊嗰陣，就係咁依附下你，事情就係咁樣啦。咩話？即係我嘅未來，實際上冇咩改變啫。咁又唔可以咁講噶，運氣嘅嘢都係積少成多，樣樣執好啲就有希望。即係話，可唔可以化腐朽為神奇，改變命運，就要靠你自己啦。要靠我自己？係啊，不過諗深一層，又覺得唔多合理喎。邊方面啊？你話你係我個孫個孫啦，咁即係話亦都係貝妹個孫個孫啦。如果我嘅命運改變咗嘅，大個之後貝妹唔係我老婆嘅話，咁你咪冇辦法喺未來世界出世咯。個腦都轉得幾快喎！你唔使擔心噶，其他方面可以補救到，就算歷史流程有改變，我一樣可以順利咁樣出世噶。舉個例啊，你由東京去大阪，由東京去大阪有好多種方法，坐子彈火車或者坐飛機，甚至坐船，自己揸車都得。總之唔理用咩方法，只要方向正確就可以到達目的地。歷史嘅流程亦都一樣，最終我都一樣會順利出世，明唔明啊？由於人生嘅方向絕對唔可以錯，所以我哆啦 A 夢都會留喺你身邊陪你成長噶。真嘅？梗係真啦！我明啦，我會俾心機嘅，多多指教。我都請你多多指教。真係好啦，終於都明白晒啦。好啦，我都要翻去未來世界，拜託你啦，哆啦 A 夢。包喺我身上啦。難得有機會嚟到呢一度，真係好想喺呢一度四圍觀光下先至走。如果你唔快啲翻去嘅，媽媽實有排餓你啊！觀光一陣啫，怕咩喎？真係冇你符啊！咁好啦，竹蜻蜓就用佢啦。嗱，你都試下用呢個啦。我哋行啦。喂，等陣啦，睇下呢樣嘢係咪應該唔係咁擺啊？擺喺邊啲一樣嘅啫。真係嘅。留喺度陪你絕對係正確嘅選擇啊！你大可以放心，以後嘅嘢就交俾我負責啦。哆啦 A 夢，呢隻咁嘅嘢係咪真係靠得住咁？